Hello，大家好啊！歡迎大家收翻國內手機代購。咁以下介紹翻呢部手機啦，就係嚟自小米最新推出嘅小米手機5嘅。咁其實早前啦，都為大家介紹翻一個小米手機嘅 4S 啦。咁其實同期推出嘅，亦都有呢部旗艦嘅小米手機5嘅。咁今日啦，當然為大家介紹翻呢部手機先啦。咁其實今次小米手機5嘅話啦，會有3個版本嘅，分別為以下介紹今次嘅標準版本啦。咁另外亦都會有分一個叫做高階版本嘅，以及一個叫做專享版嘅。咁暫時嘅話啦，咁我哋今次為大家介紹翻係一個標準版本嚟嘅。咁其實睇翻個外觀包裝先啦。咁其實作為一次新嘅旗艦手機啦，同翻最近嘅紅米 Note 3啊、紅米3甚至乎 4S 一樣啦，採用翻一個全新嘅包裝設計嘅。咁機嘅正面啦，大家可以見到噶啦，咁有小米手機5嘅。咁但係大家留意翻啦，可能上去官網嘅時候咧，好特別嘅就係暫時廠方只會公佈咗一個金色啦、白色、黑色嘅，咁但係中間呢隻類似紫紫地嘅粉紅色啦，有冇機會推出咧？暫時一個未知之數嚟嘅，因為暫時根據小米佢哋自己公佈嘅話啦，係冇呢隻顏色嘅。咁但係好特別就係今次包裝後會見到呢隻顏色嘅，咁所以就稍後留意翻你嘅消息啦。咁其實就打開部手機先啦，當然就打開個包裝盒嘅，咁其實就我哋可以見到今次呢部小米手機5嘅手機嚟嘅。咁其實今次小米手機5嘅話啦，都受到唔少客戶關注嘅，因為就用上一個 Snapdragon 嘅820 CPU 啦，咁而跑分嗰方面啦都非常之高嘅。咁手機方面啦，我哋稍後再介紹啦。咁講翻裏邊跟機嘅配件先啦。咁其實一如以往啦，小米嘅手機嘅話啦，都係跟翻最基本嘅配備嘅啫。咁會有個火牛啦、數據線啦，咁同埋一啲簡單嘅說明書嘅。咁其實個外觀包裝盒方面啦，咁似翻佢哋而家新式嗰啲 4C 啊、4S 嗰啲設計嘅。咁值得留意啦，咁今次呢個火牛啦，亦都會有快叉嘅，咁去到 Quick Charge 嘅3.0嘅。咁另外今次呢部小米手機5嘅話啦，就會用上佢哋Type C 嘅插頭嘅，咁同小米 Note 嘅嗰啲頂配版係唔同噶啦，咁就改用翻個 Type C 嘅插頭嘅。咁所以購買嘅客戶都要注意翻啦。咁其實包裝盒你問我就同翻過往一如以往啦，分別不大嘅，咁所以就唔多介紹啦。咁當然啦，就講翻呢部小米手機5嘅手機先啦。咁其實大家可以從個視頻裏面睇到㗎啦。咁其實今次呢部設計嘅話啦，咁其實非常之靚嘅。咁暫時我第一眼揸上手部機嘅話啦，就係發覺非常之輕身嘅，個手感方面都比較好嘅。咁整體上個設計方面咧，有少少似小米 Note 嘅設計嘅。咁但係當然啦，有少少改進啦。咁用上一個 3D 嘅機身啦。咁講翻呢部小米手機5先啦，有啲咩吸引嘅地方咧？咁其實今次方面啦，咁其實小米其實近期啲機都係啦，會加入咗指紋解鎖嘅。咁呢部小米手機5當然亦都會唔例外啦。咁其次嘅就係佢哋啱啱講過啦，就會用上高通方面 Snapdragon 最新最快嘅 CPU， 用上 Snapdragon 嘅820 CPU 嘅。咁而今次佢哋小米5嘅手機5嘅話啦，會有3個版本嘅。咁就個時密方面都有唔同嘅。咁以下呢部標準版本嘅話啦，其實就用上一個最慢嘅 Snapdragon 嗰個820嗰個時密嚟嘅。咁之後嘅專享版啊，甚至乎你話高配版會快啲嘅。咁講翻個設計先啦。咁其實今次呢部小米手機5嘅話啦，第一眼望上去嘅話咧，咁其實就個手感方面咧，其實延續翻小米 Note 頂配版或者普通版嘅。咁其實如果有玩過小米 Note 嘅客戶都知啦。咁其實雖然佢5.7吋芒，咁但係揸上嚟個手感方面咧係非常之好嘅。咁點解咧？因為佢本身嘅機背方面咧會用上一個類似一叫 3D 玻璃有少少弧度嘅設計啦。咁所以揸上嚟嘅手感方面都非常之好嘅。咁今次小米手機5嘅話啦，其實延續翻呢個設計嘅。咁其實機嘅中框方面啦，就用上一個金屬嘅中框嚟嘅。咁嘅機背啱啱講過啦，就用上一個 3D 嘅玻璃機身啦。咁其實就延續翻佢哋自己小米 Note 嗰個系列設計嘅。咁另外就手感方面啦，我啱啱講過佢呢部機咧係非常之輕身嘅。咁就同埋個厚度方面咧，只係維持翻7.25mm 嘅啫。咁而重量方面啦，咁其實本身只係129g嘅，所以非常之輕身嘅。咁但係留意翻啦，因為以下標準版同高配版嘅話咧就係129g。咁但係如果係一個陶瓷版嘅話咧，咁係139g嘅，因為佢陶瓷版方面嘅重量會重咗嘅。咁所以購買嘅客戶都要注意翻呢點啦。咁首先講翻機身設計先啦。機右邊嘅話啦，會有翻個 power 鍵啦。咁另外就音量加減鍵嘅。咁另外就其實本身呢個設計嘅話咧，其實同小米 Note 差唔多嘅。頂部嘅咁會有翻個耳機頭啦，同埋有個紅外線嘅嗰個 laser 喺度嘅。左邊嘅留意翻啦，咁有翻個卡槽嘅。
咁今次呢部小米手機5嘅話啦，留意翻啦，咁佢係唔能夠加記憶卡嘅，咁其實基本上內存嘅容量就死咗㗎啦。咁而SIM卡方面嘅話啦，兩張都係 nano SIM 嘅，而且有個獨特嘅設計就係咩咧？今次呢部手機啦，佢有個科技啦，就係咩咧？佢本身一張卡用緊 4G 之外嘅話啦，卡2係能夠支援翻 3G 通話嘅，所以呢個要注意啦。咁稍後再為大家介紹翻嘅。咁機嘅底部啦，咁大家可以見到啦 ，Type C 嘅插頭嚟嘅。咁另外兩個位，一個係喇叭啦，另一個係咪嚟嘅。咁細心可以看到㗎啦。咁如果係呢邊嘅話咧，只一個開窿嘅啫。咁而右邊嘅係4個都開晒窿㗎啦。咁所以右邊呢個係喇叭，咁另外左邊呢個就係一個咪嚟嘅。咁機嘅背面啦，亦都係啦，用上一個 3D 嘅玻璃設計嘅。咁其實整體上嚟講啦，今次呢部小米手機5嘅話咧，咁其實就你問我，其實個手感方面非常之好嘅。咁因為一來個芒嘅尺寸會細咗啦，咁其實就對比起小米碌嚟講嘅話啦，個手感方面其實更加好嘅。咁而且亦都係啦，個指紋解鎖方面啦，今次要加入翻，而且喺前置方面嘅。咁所以你問我就非常之方便嘅，因為始終有時後置用個指紋解鎖嘅話咧，你問對於有啲客嚟講用慣咗係有少少唔方便嘅，始終前置方面就會好啲嘅。咁另外就簡單講翻呢部機個 spec 先啦，因為始終呢部機嗰個規格方面都有3款嘅。咁首先啦，小米手機5嘅，咁其實用上一個高通嘅 Snapdragon 820 CPU 嘅。咁而標準版嘅話，即係以下呢一部嘅話啦，個時密方面咧只係 1.8 GHz 嘅啫。咁相反而高配版同埋一個陶瓷版嘅話啦，係 2.15 GHz 嘅。咁冇錯啦，高配版同埋專享版嘅話啦，咁其實喺個速度方面同埋佢有跑分方面會高啲嘅。咁另外嗰個圖像處理方面啦，即係俗稱嘅 GPU 啦，咁其實標準版都會慢啲嘅，係510嘅速度嘅啫。咁而高配版同埋陶瓷嘅專享版嘅話咧，係624嘅。咁所以都係啦。咁基本上如果關於個效能方面嘅話啦，高配版同埋專享版會再快啲嘅。咁另外 RAM 方面嘅話啦，標準版方面係3GB 嘅 DDR4 嘅 RAM 嚟嘅。咁另外就高配版同埋陶瓷版嘅話，一個係3GB RAM，亦都係一個係4GB RAM 嘅。咁但係注意翻就係啦，喺個時密速度方面嘅話咧，標準版都係最慢嘅，咁係1333嘅 MHz 嘅啫。咁相反高配版同埋陶瓷版嘅話啦，係1866嘅 MHz 嘅，咁所以係會速度再快啲嘅。咁至於儲存空間方面啦，今次呢部標準版係32GB，咁另外高配版係64GB，咁而至尊版嘅話啦係128GB嘅。咁所以基本上嘅話，標準版佢哋喺個 CPU 嘅圖像啦、速度方面啦，甚至乎個時密方面咧都係最低嘅。咁當然啦，個價錢都係最平啦。咁另外就大家都一樣嘅，譬如話個機身方面啦，個厚度方面係7.25mm 啦，頭先講過啦。咁另外就電池方面嘅3部機都係啦，3000嘅電池容量就唔能夠換電嘅。咁亦都係啦，支援翻快叉，亦都用翻 Type C 嘅插頭嘅。咁前置方面嘅話啦，會有翻400萬像素鏡頭嘅。咁後置方面啦，亦都有翻1600萬像素鏡頭嘅。咁另外就留意翻啦，咁亦都係支援翻一個光學防手震嘅。咁屏幕尺寸方面啦，咁今次小米5嘅話啦，就用上一個5.15寸嘅屏幕嚟嘅。咁而解像度方面咧，咁只係用翻 Full HD 嘅啫，就冇用上2K 嘅屏幕嘅。咁都好合理嘅，因為始終你話個屏幕尺寸細方面嘅話啦，其實比2K 或者可能再高啲嘅 resolution 嘅話啦，咁其實你問我分別不大嘅。咁所以其實你問我，雖然呢個係5.15寸 Full HD 嘅話啦，其實對翻起小米碌嘅頂配版，即係2K 嘅屏幕嘅話，其實分別唔會太大嘅。咁但係值得留意一點就係啦，咁其實今次呢個屏幕嘅話咧，個對比度係15:1嘅。咁其實如果有玩開一啲電子產品嘅客戶或者可能對於電視嗰啲會比較研究高啲嘅話啦，對比度越高嘅話咧，代表個顏色方面個色準係會更加高嘅。咁所以今次呢樣嘢都要注意翻啦。其實同之前華為嗰部 Mate 有少少相似嘅。咁另外啱啱講過啦，呢部機雙卡雙待嘅，最特別就係咩咧？佢兩個卡槽都用到 4G 之餘嘅話啦，咁其實今次副卡會比較突破啲嘅，係支援翻 3G 嘅通話嘅。因為過往如果平時大家用開 4G 嘅話啦，咁其實卡2嘅話只係能夠支援 2G 嘅啫。咁但係今次呢部小米5嘅話啦，咁其實佢哋副卡嘅話，佢哋講明㗎啦，係一個突破性嚟嘅。咁冇錯，市面上嘅話暫時得呢部機可以做到嘅啫。咁就將來有冇其他機我哋就唔敢講啦。咁佢副卡嘅話係支援翻 3G 通話嘅。咁所以購買嘅客戶，如果平時有問開即係4+3嘅客戶啦，都要留意翻呢部機啦。咁另外最大嘅賣點就係啦，咁其實好多客成日玩大陸機都冇 NFC 嘅，咁今次小米5有啦，佢有 NFC 嘅。咁當然啦，對於
用途方面咧，有用嘅客戶就有用啦。如果冇用開嘅，咁當然其實有冇 NFC 就可能作用不大嘅。咁整體上個 spec 都介紹過啦，咁其實就講翻部機個 UI 先啦。咁其實啱啱第一眼講過啦，咁其實就揸上手呢部機嘅話咧，其實個做工方面非常之好嘅。咁以翻呢個價位嚟講嘅話啦，其實同翻啲旗艦機個質素完全冇差別嘅。咁同埋就大家可以望到噶啦，咁其實就頭先靜止屏幕嘅話咧，咁其實大家可以見到個邊框咧，其實近乎係冇邊框嘅。咁但係留意翻啦，佢同樂視一樣，今次採用翻一個無邊框 ID 設計嘅。咁當然大家開咗屏幕嘅話啦，亦都會見到其實本身四邊嘅會有黑邊嘅。咁但係就喺個外觀方面，如果靜止狀態嘅話，非常之好嘅。咁用咗一個 Snapdragon 嘅820 CPU 啦，咁其實本身喺個流暢度方面都非常之高嘅。咁當然啦，新嘅 CPU 我哋都會將佢跑下分嘅啦。咁但係留意翻啦，由於呢部只係一個標準版本嚟嘅啫，喺個時脈速度方面咧，啱啱講過係最慢嘅。咁跑分方面嘅話啦，只有係97000幾分度嘅啫。咁其實同可能小米官網方面啦，佢哋話14萬分嘅話有少少出入嘅。咁點解咧？因為其實啱啱講過啦，呢部個速度方面啦，佢唔係最快，亦都唔係最高階嗰部嚟嘅。咁所以跑出嚟呢個分數嘅話啦，你問我就可以合理嘅。咁但係如果你係要14萬分嘅話啦，留意翻啦。咁大家留意翻，佢官網都寫明㗎啦，係用翻4GB RAM、128GB 版本同埋係即係最高階嘅版本嘅話啦，先跑呢個分數嘅。咁所以你問我速度係有少分別嘅。咁但係價錢方面亦都係啦，以呢部最平，咁而嗰部係最貴嘅。咁當然嗰部暫時未出，我哋唔知個售價啦。咁所以購買客戶都要留意翻呢點啦。咁其實整體上個 UI 方面啦，其實分別不大嘅。咁由於今次呢部機嘅話係都比較新推出嘅話啦，咁其實 Android 方面已經用咗6.0嘅啦。咁而 MIUI 方面嘅話啦，已經去到7.22嘅。咁其實就操作上你問我就流暢度會比起之前嗰啲機更加高啦。咁但係就整體上你問我，其實小米啲機嚟嚟去去，就算買最平最貴都好啦，其實 MIUI 都係差唔多咁用嘅啫。咁最主要睇翻即係部機個質素方面啦，係會有少少唔同嘅。咁影相方面嘅話啦，咁其實大家可以見到啦，咁其實就而家可以試俾大家睇啦。咁其實今次呢部機對焦所有嘢嘅話咧，其實更加快嘅。咁甚至近距離對焦嘅話咧，大家見到好清晰嘅，即係其實就始終嗰句咧，一分錢一分貨。咁就呢部機即係同平時大家玩開啲紅米碌嗰啲嘅話咧，係會有少少差距嘅。咁但係就你問我就值唔值得嘅話，就睇翻自己個人需要啦。咁整體上嚟講，你問我呢部機即係對焦所有速度啊都比較快，而且影出嚟嘅效果都唔錯嘅。咁就流暢度啱啱講過啦，咁其實就今次呢部機，你問我就以翻佢哋官網嘅售價嘅話啦，係非常之抵玩嘅。咁當然啦，如果有玩開小米手機嘅系列都唔會陌生嘅啦。炒價嘅話就預咗係會有嘅啦。咁就幾時入手嘅話咧，睇翻自己客戶即係自己覺得邊個價合理就入手啦。因為又短期內小米啲機大家都知㗎啦，基本上都係炒賣去開賣嘅。咁當然如果你要用官方嘅價錢去比嘅話咧，就好抵玩啦。咁但係就官方價錢幾時能夠買到咧，就係另一回事嚟嘅。咁其實依家呢部小米手機5嘅話啦，咁其實售價方面當然係會炒㗎啦。咁就係合唔合理嘅話就自己考慮翻啦。咁你問我冇錯嘅，如果你唔想炒嘅話，買翻舊一代嘅小米碌頂配版啦。其實依家個售價係非常之抵玩嘅。咁但係如果你話想玩新嘢，想玩 Snapdragon 820 CPU 嘅，咁短期內呢個炒價嘅話咧都無可避免㗎啦。咁就入唔入手嘅自己考慮翻啦。但係你問我嘅話，以翻近呢個 spec。以翻依家呢個售價去買嘅話咧，其實你問我都絕對合理嘅，因為市面上你用緊 Snapdragon 820 CPU 手機嘅話咧，即係數得出有幾多部嘅，同埋售價係講幾多錢嘅話咧，都係一啲高階旗艦機嚟嘅。咁但係暫時以呢部即係小米碌嘅標準版嚟講嘅話啦，2000美度嘅話，即係呢一刻嘅售價啦，咁其實你問我都可以接受嘅。咁當然啦，如果你話想再打翻啲嘅，咁可能再覺得排時間就可能會繼續跌價啦。咁呢個就自己考慮翻啦。咁可能到時亦都有新機出嘅。咁但係整體上你問我以呢部機即係用上 Snapdragon 820 CPU 對比上一代嘅話咧，咁其實就我啱啱跑過安兔兔分數嘅時候咧，對比翻810嚟講嘅話咧係冇咁熱嘅，因為如果你話810嘅話，大家都知㗎啦。咁其實當佢跑完安兔兔分數嘅時候啦，其實個機背係有少熱嘅。咁當然你問我機背有冇熱咧，亦都會有嘅。但係如果對比翻 Snapdragon 810嘅話啦，咁其實個熱度係冇咁高嘅。咁同埋就整體上嚟講，以翻呢部機暫時喺個市面上呢個售價嚟講，其實都基本上都算抵玩㗎啦。咁現時呢部小米手機嘅話啦，小米手機5嘅喺我哋呢邊國內水台已經有售㗎啦。有需要嘅客戶嘅隨時聯絡翻我哋呢邊國內水台查詢翻啦。最後多謝大家支持嘅。